人叫我上，你哋我可以用人格同你哋去擔保呢對鞋唔好着嘅，你翻嚟打我就得啦。真係舒服，真係好着嘅呢對洞洞鞋。之前就好多人拍過噶啦。碼數正乜正嘅嚇，碼數正嘅。買過好着係嘛？係啊，買過呢對鞋嘅朋友仔，舊年買過呢對鞋嘅朋友仔，你哋出嚟打個好着嘅，打個好着，好着佢好時尚，佢唔會同其他啲洞洞鞋咁樣好厚，佢唔厚嘅呢個，佢唔硬嘅，好軟嘅，好舒服嘅。好着我買過一對，冇錯啦。男人嘅拍咩色？男人嘅你拍卡其色啊，卡其色啊，你着出街都得㗎，夏天男人。真係好着嘅，你真係好着嘅。嗱，我呢就中意紫色，我就拍咗呢個色。呢個色襟污糟，我舊年着到依家啦，一啲問題都冇。而且佢防滑，係真係好着，好舒服。夏天啊，你哋就着住佢散步，着住佢出街都唔成問題嘅。着住佢散步，着住佢出街。你着住一條短褲，然後着住個 T 恤，然後着住呢對鞋，好休閒咯。佢一啲都唔硬嘅，散步兩公婆都着嘅。你睇嗱，我哋兩對都放喺呢度，睇唔睇到？嗱，一對我老公嘅，一對我嘅。我老公嘅係卡其色，我嗰啲就係紫地色，臭唔臭？唔臭嘅。嗱，俾你哋睇，呢個係陳總嘅。嗱，呢個係陳總嘅。嗱，呢對係恒魚嘅。啊！佢好佢同出去玩休閒着好喎呢啲。係啊，佢同我哋平時嗰啲洞鞋唔一樣。平時啲洞鞋好硬嘅，佢呢個係防滑嘅，好防滑嘅。你睇咁深個瓦，佢好防滑，好舒服嘅着出嚟。你睇好時尚嘅，睇唔睇到？着出嚟成個人唔一樣嘅。嗱，我着咗俾你哋睇睇個腳型。係啊，顯瘦㗎呢啲腳型啊，好顯瘦嘅，俾你哋睇睇先啊！嗱，着起身要顯瘦啊，整翻對啊，準備去沙灘玩啊喂！係啊，依家落雨天係最啱㗎，我反過嚟俾你哋睇睇啊，反過嚟俾你睇睇着上個腳型係點樣。嗱，着上個腳型好靚嘅，你睇，嗱，佢係唔硬嘅，佢又唔高踭。好舒服㗎呢對鞋，24蚊9哦，反正正碼正拍啊呢對鞋，睇唔睇到？好舒服㗎，一對着起身佢唔硬嘅，好軟嘅，睇唔睇到？好軟嘅，呢個顏色好睇啊！我好中意呢個顏色，唔會舊嘅呢個顏色，你啊，着住佢。佢其他啲洞鞋係好高嘅，好似行路好難行嘅。呢個唔係喎，呢個點樣啊？係呢個係好舒服嘅喎，佢唔響嘅喎，而且唔會咔下嘅喎。好似好多隻顏色咁喎。係啊，好多隻顏色，你哋去拍正碼正拍啊！呢個鞋正碼正拍。男人推薦咩色啊？男人推薦嗰個灰色啊！嗱，陳總嘅呢對。係，你睇嗱，係啊，嗱，呢對就係佐治嘅，咁上面啲公仔就買噶啦，咁另外咧，嗱，佐治隻腳啦，係啊，我隻腳啦，係咯，唔係啊，真係好舒服嘅，好似踩屎咁噶，真係佢同嗰啲咩啊，同其他啲洞鞋唔一樣，其他啲頭好鬼大，好硬嘅嗬，佢呢個好舒服嘅。真係真行開先，唔好踩到張地氈。係啊，真係呢對鞋真係，我同你哋講冇介紹錯俾你哋嘅。阿豆又有一對，好舒服㗎。同埋咧，我想話雨天咧，佢係會入水，你用張紙巾抹兩抹就乾㗎啦，唔使成日翻工噏住隻臭腳啊，好鬼正嘅呢隻洞鞋。係啊，唔好落雨。